淨係靠 YouTube 一份工作嘅，其實應該都比較難咯。我覺得好多 YouTuber 佢哋都有其他嘅工作，即係好似我哋講波仔，佢都有做導演啦，拍下其他片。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廣播道開咪，我係 DJ 藍喵，我係 DJ 阿雪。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兩位嘉賓，嚟自 Western University 綠韻中文電台嘅 DJ。Hello， 大家好，我係 DJ 亦多。我係 DJ 彭彭。UFT 嘅課程，咁你哋會唔會覺得好忙啊？會唔會好多嘢做啊？咁樣？我個人認為就呢啲真係好睇彩數，有時咁啱 schedule 夾到就 OK 咯。如果唔係有時即係就都冇辦法，即係好似佢咁，佢今個 sem 可以讀多幾科，但係都淨係翻2日。但係我就其實今個 sem 就係讀3科啦，但係一個禮拜都翻4日，即係我就每日翻得短時間啲咯。但係都冇辦法，每日要翻學。咁你哋咧？我哋其實一個 sem 係要讀5科咯，我今個 sem 就有1日 day off 嘅，但係最早都有9點半堂。我就係8半堂，我仲係得嗰一個 slot 嘅，即係得嗰一個堂揀咯，即係冇得話其他時間段咯。8點半都真係幾早，係冬天仲要真係。我哋呢個 London 嘅天氣真係有少少暴風雪。呢兩日我哋都感受到。係啊，冇我哋今日錯，嚟到都絕對感受到，而家係積雪15至20 cm 嘅。係即係零下咁樣咧，日日都。係超凍，我哋揸咗2個半鐘頭嚟，一陣間我哋走嘅時候，可能係4個要花4個鐘嘅，應該差唔係要多。真係小心啲揸車，而家都幾大雪。冇錯，今日係暴風雪日，我哋希望聽日 campus 會 snow day 唔開，等大家多少少時間休息。真係希望 Western 都有個 snow 我哋 day。咁多日都冇 snow day。好慘。咁你哋空閒時間嘅時候會做啲咩？即係除咗温書之外，你哋會瞓覺、睇電話咁樣？我哋都係碌下 IG 啊，睇下 YouTube 咁樣咯。都係咯，即係我係因為我就好 I 嘅，如果自己接喺屋企嘅時候咧，我都中意就喺張被入邊就睇下碌下電話，睇下 YouTube。如果 on campus 嘅就可能打下波咁。你哋有咩做平時？我平時因為我朝早堂，即係我啲堂全部都擺晒朝度㗎，咁之後翻到房咪都係温一陣書，之後温一陣書就覺得張床好似好舒服，咁就會開始即係絕對明白睇 YouTube 啊咁樣咯。係咯，同埋依家都多咗好多睇 reels 咯。我以前其實睇 YouTube 多好多嘅，但係依家成日睇 reels 咧，就覺得啲 YouTube 片好長，睇極都睇唔晒。我覺得係加上因為而家近呢幾年 YouTube 新增嘅一個功能就係佢有 shorts 啦，就係就算你可能本身係打開 YouTube 呢個 app 諗住睇下片嘅，但係因為佢 shorts 係喺最頂嗰度，點都會有幾個 recommendation 咧，你唔想 click 咗入去就會碌咗好耐，即係可能碌咗半個鐘，其實唔係真係睇緊啲有 content 嘅嘢，但係你會嘥咗好多時間喺嗰度。真係。以前可能睇嗰啲 MIHK 有冇睇過？有有童年回憶。喺台灣係周圍去嗰啲咧，台灣科應該係香港人，我哋嗰陣細個幾多人會識嘅一輯嘢。真係細個睇嗰啲就係冇乜意義嗰啲，但係即係娛樂咯。係而家反而我覺得係真係少啲係為咗睇純粹娛樂嘅片去睇 YouTube，即係可能細個會睇啲 challenge 啊，但係其實唔知睇嚟做乜嘢，即係佢純粹見到佢哋嘅 reaction 同埋做一啲我哋唔會做嘅嘢就覺得好神奇啦。但係而家就我覺得我自己真係 YouTube 咧，我會係偏向去係課揾資訊，即係可能一嚟係返學上嘅嘢啦，我睇唔明我嘅 lecture 咁就去上去揾幫手啦，又或者係就真係學嘢，可能煮嘢食，想學下唔同睇 recipe 嘅就會去 YouTube 度 search，就真係少啲係純粹娛樂性質嘅嘢。係，而家都少咗好多人拍。試當真嗰啲咧，係咯，試當真前排都執咗啦，冇得再睇。係啊，同埋以前睇 YouTube 嘅時候，好似好多 vlog 啊，好多冇乜意義嘅片啊。我有冇睇過啲挑戰食咩最辣咖喱有啊都有辣雞麵啊嗰係啲，係咯。跟住依家變咗，我覺得多咗好多關歷史啊，或者訪問啲明星啊嗰啲食史，好似喵喵嗰啲，你會唔會睇啊？會啊有會。我哋而家喺加拿大，通常就會睇翻啲關於香港嘅嘢。就係靠佢哋嘅700萬種生活，即係啊係靠佢哋去睇下究竟香港而家有咩可能特別嘅家庭啊，或者人物故事咁樣。即係我哋因為真係接觸唔到，同埋又可能佢哋拍嘢嘅時候會影下啲街景啊，等我哋可以回憶一下香港啲街係咁嘅樣咁樣真咯。係真係。係啊，你哋多唔多翻香港？
啱啱嗰個暑假就翻咗2個月咯，但係都已經好掛住香港。啲嘢食啊，嗰啲嘢係特別係啲嘢食，物價咯，呢度好貴。太貴啦呢度物價又高。係啊，咁落街就有嘢食咧。我哋今日嚟到 London 發現係幾荒謬嘅。係真係少咁啲嘢。嗯我哋頭先發現我哋琴晚去買嘢嘅 Plaza 同我哋頭先去 dinner 嘅 Plaza 係同一個地方嚟，原來我哋大家都係喺翻呢個 campus 附近度活動嘅時候，都係嗰啲地方。係我哋呢度其實基本上就係得一或者2個商場咯，應該同多倫多差好遠。係 Toronto 應該特別係 downtown campus 就真係忙碌好多嘅，佢哋所以好行得好近就會有，佢有幾個 TTC station 又可以去 downtown 唔同嘅地方咯。即係似翻香港嘅環境。你覺得我哋個 campus 點啊？啊，我哋冇 explore 晒係嘅。因為呢個天氣唔好，我哋就冇行得太多啦。但係我哋琴晚嚟到咧，就見到嗰啲出邊有啲紫色嘅燈，因為首先紫色就已經好代表 Western 啦。係然後嗰啲紫色嘅燈係比較迷幻咁樣，我覺得係真係幾靚，好好有 feel 嘅。覺得好靚，有 party 嘅感覺。咁 UT 代表嘅顏色係咪藍色啊？藍色好似少啲 campus 少啲見到，真係好多深藍色嘅嘢。好似有嗰啲衫啊，即係我哋 UT 衫係藍色咯。或者 building 嗰陣嗰塊牌門口嗰個牌係藍底白字，然後就即係都有啲位會睇到 U of T 嘅主旨顏色係藍色，但係我覺得 Western 感覺在面，可能因為紫色本身搶眼啲，藍色就比較普通。你有冇睇過 Boris 咧？佢前排咪嚟咗加拿大開有咗演唱會，同埋佢有一條 YouTube 片去咗加拿大一間 high school 打排球。有啊有係有係啊，有。佢嗰陣又嚟 downtown 做一個 busking，我都有咁啱去。你有去咗啊係啊，去因為咁啱嗰日得閒就又喺附近咁咪去睇下咯，即係唔係好遠咧，我揸車可以去到咁咪可以去睇下。難得佢嚟到 Toronto 有我認識嘅香港 YouTuber 咁樣去睇下。係，我覺得佢都係香港幾聲力除嘅一個 YouTuber 咯，我都睇咗佢好耐啊。佢係年青中學嘅時候，我諗大家其中一樣中意睇嘅係佢屋企人嘅 bonding 啦，嗯即係佢又會好唔介意去 share 佢幾私人嘅生活嘅，佢成個屋企都係，因為可能香港人特別好忙咧，冇乜時間同屋企人好多相處，即係見到佢哋咁深嘅 bonding 嘅時候，其實即係香港都會睇到開心咯。同埋我覺得佢出片係少啲，但係佢啲片即係會話係有趣啲咯，即係唔會話係跟風咁樣出片咯。因為而家好多都係話有一條片可能紅咗，即係好多人睇咧，即係所有人都係跟住佢個 concept 去拍咁樣咯，好重複性咯，好多嘢都係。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可惜就係，即係佢哋要做到咁，即係我覺得佢都經歷過一排係因為需要追演算法啊，要保留觀眾就要 keep 住一個比較頻密咁樣出片啦。咁去到佢而家有啲人氣，佢先可以做到佢真係完全做自己想做嘅片，就係佢唔需要好逼自己，可能1-2個禮拜要 keep 住出2-3條片，就可以留翻啲時間做啲高質素少少嘅嘢。但我覺得可惜嘅係而家好多因為由個 market 開始飽和啦，咁佢哋好多可能新興嘅 YouTuber 根本入個圈嘅時候就好難去賺到咁多人氣，就為咗要令到有保持觀眾量啦，就 keep 住都係要做一啲即係吸引有話題性嘅片，就慢慢睇得多就好似都係冇咁有深度咯。我覺得。我諗佢哋都難做嘅，即係諗下香港物價咁高，租金又貴，然後佢哋如果做全職 YouTuber 嘅話，應該難啲揾到食咯。淨係靠 YouTube 一份工作嘅，其實應該都比較難咯。我覺得好多 YouTuber 佢哋都有其他嘅工作，即係好似我哋講波仔，佢都有做導演啦，拍下其他片。之前我睇嗰陣時，佢好多都係全職 YouTuber 咯，係啊，但係嗰陣時。即係我細個睇嗰陣時，可能笑波子啊，佢哋係即係佢哋嗰陣時係有讀書噶嘛，好似佢，之後佢係佢開始冇讀啦，佢冇畢業大學定係咩啦，之後做全職 YouTuber 啦。但係佢而家即係嗰陣時係好紅嘅佢，但係而家就麻麻地咯，冇乜人睇咯，發現。我覺得笑波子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好多人都會識嘅嘢啦。係。
跟住即係大家係同年嚟嘅，但係因為我哋嗰陣可以接觸嘅資訊比較少，即係大家都係打開睇 YouTube 可以啱小朋友睇嘅香港 YouTuber， 可能笑波子都係即係數一數二嗰啲嚟㗎啦。咁但係而家嘅小朋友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哋有太多嘢可以玩，又有可能會有抖音啦，會有睇 Shorts 啊，或者我 even 聽到有可能小紅書啦 Threads 咁佢哋都會睇，即係佢哋有好多唔同嘅平台去接觸資訊嘅時候，佢哋就唔係淨係做睇 YouTube。咁然後好坦白講，我覺得始終如果做一啲 for 小朋友適合睇嘅 topic 咧，受眾亦都會有限制少少嘅。而家如果新興想做呢啲輕鬆由老少咸宜啲嘅 topic 嘅時候，就難啲去做得起咯。係啊，你覺得小薯茄係咪兒童台咧？即係佢哋之前成日都俾人話拍俾啲小學生、中學生睇。之前都係有啲小學生嘅 content 咯，但係而家佢都係變咗好多。我覺得咁呢個市場都需要唔同嘅製作，即係咁小薯茄就係 sell 佢哋係簡單少少，即係有啲 channel 可能佢哋做嘅嘢好反映社會嘅，咁但係小薯茄我覺得係叫做直接啲啦，係都需要唔同風格嘅人嘅。咁小薯茄係我諗而家呢個年代嚟講，可能小朋友啱睇少少。都係，我覺得其實佢哋受眾都好廣咯，或者有時候我想撳入一條片，好輕鬆咁睇晒，可以笑晒成程咯。係，我都覺得係，或者即係可能係你知道佢哋都有啲廣告商啊嗰啲，即係廣告商又有好多 limit 嗱，你可能有啲嘢唔講得，或者你只可以做佢哋想做嘅嗰啲 content。咁小薯茄可 kind of 係公司營運多啲，佢哋好似有個老闆咁樣嘅角色喺度啦，咁所以佢哋做嘅嘢就會比較好似即係大台啲嘅嘢咯，即係之前咪話 YouTube 有4台啊，嗰啲咧就係嗰4個大台，咁佢哋做嘅嘢就唔會好似嗰啲笑波子啊，即係譬如佢哋拍 Minecraft 啊嗰啲比較未必可以賺到錢嘅，但係佢有 3D 嘅 content，咁小薯茄可能就會想做多啲社會化啲啊，或者老少咸宜啲嘅 content。我覺得小薯茄同埋佢個規模越嚟越大咯，佢好多入邊本身嗰啲成員咧都跳出咗淨係 YouTube 圈，可能佢好似阿冰佢拍電影啊，佢哋咩彤彤我見佢拍 ViuTV 嘅電視劇啊，咁或者出歌，Finally，係咪咁樣？Finally，係一個即係對於佢哋嚟講係可能對於呢啲，我覺得會形容為有規模少少嘅公司，佢哋旗下嘅所謂藝人就係會有多啲機會被看見，就會獲得多啲機會喺 YouTube 以外嘅界別發展咯。即係如係佢哋要有幸咁被選中入呢個團隊啦，但係如果普通可能就咁想做 YouTube 嘅，就真係要花多好多時間去令到自己被看見。覺得如果係團隊嘅 YouTube 即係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佢可能如果走咗一個 member 咁樣啦，之後佢哋嘅風格就會變咗好多咯。即係可能嗰個人可能係比較即係主要啲啊，喺每條片裏面都會出現咁樣嘅。但係如果佢走咗嘅話，可能成個之後嘅 YouTube 片都會變晒咁樣咯。好似你哋有冇睇過 Chill Up 咯？即係佢以前有好多舊嘅最開頭嗰啲成員，而家都走晒，跟住就佢啲片就好似有少少變咗質，唔似以前咁。我覺得係，我都坦白，我係以前有睇得多，例如佢哋嘅一人一句接搶，又或者估歌仔啦，通常係 Anthony 負責彈，跟住會有人估。我覺得係即係雖然佢哋好似而家都有做呢啲嘢，但係我唔知點解而家就可能因為人轉咗啦，就會佢哋嘅風格唔同咗，講嘢嗰陣交談嗰個氣氛都唔同咗之後，我近呢幾個月我都少睇咗。但好坦白講，其實我都又冇一個好，即係咪一個完全覺得佢哋唔好睇咗又唔係，但係就少睇咗咯。但其實佢哋都請好多嘉賓咯，即係見到有興趣嘅，可能就會撳入啲就話條片都會去睇。即係可能你會係 times2，即係2倍速咁樣睇咯，好多嘢都。呢個都係而家好多人睇 YouTube 嘅習慣。其實我都覺得，可能因為呢個其中一樣嘢就係俾 Shorts 影響咗啦，習慣咗分零鐘要接收晒好多嘅資訊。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坦白講，有時係其實個腦 process 唔切，即係你就係睇咗半個鐘嘅 Shorts 啦，可能其實有時係好有內容嘅，但係又其實你好似係冇乜得到啲乜嘢，因為太快啦去得，你個腦可能啱啱擺咗樣新嘢入去嘅時候，但係你碌下個 Shorts 之後，完全另一個 topic，另一個新嘅知識，冇可能你喺1個鐘入邊記得晒嗰60個新嘅知識㗎嘛，所以就其實就都唔係好
記得自己睇咗咩咯，最後就會。係啊，專注力都會差。同埋有時睇睇下 reels 咧，唔知唔覺就過咗1個鐘、係啊2個鐘，睇咗好多。即係温書嗰陣咧，係啦，攞起部電話冇錯。本身諗住可能就 Google 啲嘢，睇下啲温書嘅嘢，或者開個 YouTube search 下啲 YouTube 片學嘢嘅，但係一撳咗落個 shorts 度咧就冇啦，好似有 ADHD 咁，專注唔到。咁你哋覺得係個 channel，啲 YouTube channel 個氛圍變咗，定係我哋自己變咗？一半一半咯，即係我哋長大咗，可能我哋就係而家就係想睇啲有知識嘅嘢，即係可能 podcast 啊，即係學嘢嘅。但係細個嗰陣時，即係你睇條史萊姆 video 咁樣，即係佢喺度玩嘅 ASMR 咁樣，係就會覺得好滿足㗎。係咯，我以前都好中意睇下啲咩夾公仔呢啲好冇內容嘅打機片咁樣，但係依家見到就可能未必撳入去咯。我都發覺近年我自己多睇咗嘅 YouTube 都係一啲我自己中意睇專訪啦，即係可能就係 podcast 啦，我會同埋我係咪因為可能我忙咗，我冇咁多時間真係坐喺度睇咁耐 YouTube，即係可能我聽專訪啊 podcast，我就其實一路煮飯一路播住，咁樣我就同時間可以又接收到即係煮緊飯都可以接收到另外嘅一啲資訊咁樣，就真係冇再睇一啲純粹娛樂嘅嘢，可能你覺得呢個係即係除咗係 YouTube 圈嘅變化，都係我哋人大咗口味唔同咗咯。都係，即係可能人哋拍即係而家尋秦記咧，咪好 hit 嘅，成日都見到古天樂啊，佢哋上嗰啲 interview 嗰啲節目，即係好似都係個 YouTube 就會 tailor made 咗呢個廣告嘅世界感覺，有商業化咗感覺。即係有陣時你睇下條片中間就有一段係 ad 咁樣咧，係啊佢就係嗰個廣告可能咩1分鐘長啦，但係你又唔想 skip 咗佢啦，但係你又好想咩，即係唔想睇個廣告，因為你一定都唔會買咁樣咯。同埋而家 YouTuber 賣廣告其實都係佢哋好大部分嘅收入來源咯，所以佢哋都要喺佢哋片可能有時插1個或者2個廣告。即係其實我成日見到佢哋賣廣告就會飛走咗，我都係未必真係會我睇諗。大部分其實即係可能如果你真係睇 vlog 習慣一個 YouTuber 生活，有時可能佢賣嘅 product 係有興趣嘅，咁都會睇下嘅。但係好坦白講，有時我覺得係可能一個20分鐘嘅 vlog，你變咗8分鐘都係講嗰個 product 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唔啱睇會飛啦，但係有時都會覺得飛多幾次會覺得其實有啲悶啊，即係好似佢唔單純係記錄佢嘅生活，但係又同時好明白咁佢哋揾食嘅，即係。係嘅。佢有時覺得佢哋啲內容好重複咯，即係或者我會諗佢哋每個禮拜可能都出幾條課，然之後佢哋用到咁多產品，真係好用嘅咩？其實定係真係純粹為咗賣廣告？或者有時我會睇得太多會質疑可信性咯，真係，因為佢一個禮拜用一個月用幾個3-4 product 個skincare 嘅 product，其實你塊面好似係搽唔到咁多嘢嘅係喎。係咯，咁但係即係我又唔係想質疑佢講大話嘅，即係可能咁多個 product 都真係好用，但係佢又講到每一個都非常之適合啊，咁樣就我都覺得即係睇得太多，可能你睇幾個 vlog 嘅 YouTuber 嘅時候，佢都係賣緊嗰幾樣嘢，因為可能廣告商都係嗰一期同時去揾人去幫佢哋 sell 啦，咁就會比較即係我覺得會令到有啲悶咯，有時睇到係同埋嗰啲咩 VPN 嘅廣告咧，成日都好出現咗多啊係好多個 YouTuber 係啊，嘅片入佢哋係邊，用唔同嘅方式去表達同一個係 VPN。啊。抌咗好多錢落廣告。係啊，睇嚟係。但係好坦白講咧，我覺得一方面可能我哋頭先講太重複性嘅一啲內容會令到有觀眾流失啦，但係另一方面我覺得廣告有時都會成功，就係我屋企係用緊嗰個成日見到嘅 VPN 嘅，因為我媽咪買㗎啦，咁佢係會揾翻一個一嚟成日聽到你一講 VPN 第一下諗到嗰個，同埋就係因為嗰個係佢睇開 follow 咗好多年嘅 YouTuber，咁因為嗰個。佢就會覺得咁其實佢都買得啊，咁咪就係真係會去橫掂都係咯，咁就不如用呢一個 brand 去試下咁樣，即係又好似有用喎咁樣咯。咁就我相信咁樣嘅話，就係嗰邊嘅公司同埋 YouTuber 兩邊嘅收益咯。係。我覺得 YouTube 其實佢自己個 app 都變咗好多，即係我哋細個嗰陣時，佢係冇 YouTube Short 啦，冇嗰個 YouTube Music 啦。但係而家係因為佢跟Instagram 啊、TikTok 嗰啲，所以佢加咗個 YouTube Short 啦，同埋因為好多人都係會喺YouTube 上面聽音樂啊，所以佢就會有個 YouTube Music。但係我都唔會用 YouTube 去聽 music，我都係用翻 Spotify 咯，因為我覺得佢俾錢嗰個位有少少
我俾唔起。因為佢本身或者有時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免費嘅平台，我突然間要。因為可能佢始終如果我要聽歌咧，Spotify 或者其他平台啦，就會有齊啲 fulfill 到你聽歌嘅一啲需要，即係例如可能有廣東歌排行榜咁樣。咁但係 YouTube 就可能係佢純粹係 feed 呢一期啱啱新出 hit 嘅，我覺得係同性質有少少唔同。就所以我自己都係冇用YouTube Music 嘅。我都有，我有。但係你唔覺得因為我有買 YouTube Premium，你係咪都係 Premium？係啊。你哋聽下你哋講法喎。你哋唔覺得睇廣告好煩嘅咩？係咯。係嘅，但係又冇嗰個衝動去俾錢啦，因為即係我 skip 條廣告唔使錢喎。但我覺得 YouTube Music 其實有一個好處，佢可以聽到啲可能人哋嘅 cover 啊，同埋啲比較 underground 少少、MKD 少少嘅歌。呢個我都認同，因為係一啲 cover 其實係音樂平台會冇嘅。係，即係淨係 YouTube 先有。係。即係如果係 Spotify 上面，即係可能或者其他音樂嗰啲 app 上面咧，佢係會俾人攞咗落嚟，即係如果 cover 之後啲人 upload 咗上去啦，佢會俾人攞咗落嚟，所以係會冇咗。我覺得 YouTube 比起以前啦，變咗好多係以前更加似一個記錄生活嘅 app 咯，即係有啲人會將自己可能學校拍嘅片啊，或者自己個人生活嘅放上去咯。即係 Get Ready With Me 嘅而家係好興。你以前有冇睇過一個 YouTuber 叫 Agnes？好似有。即係佢就係分享自己嘅中學生活啊。好似有，好似有。如果你講中學，我會有印象啲係司徒咯。佢而家都係咪要大學畢業？好似係得畢業咁快啦？真係㗎？佢覺得中學嗰種我睇嘅時候，我唔記得咗。我諗我哋係差唔多大啦。應該係。係啊，應該係。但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做得耐嘅 YouTuber，就係好多係可能由中學啦、大學開始拍，就係佢哋嗰陣係冇一個利益嘅追求嘅，即係或者可能有少少廣告費啊，都係當外快咁樣。但係咁就一路返學一路做，有得閒可以做下，冇乜咁大壓力，因為始終嗰個唔係一個正職。但係到之後畢咗業，咁正常畢咗業都好多人會返自己嘅本科咁樣啦，就會返咗 full time 就難啲去做 YouTube，咁就會擺低咗，或者就出片都係冇咁密咯。或者我覺得佢哋應該返咗 full time 之後都冇乜時間，即係拍好長嘅 YouTube 片咯。而家可能佢哋就會變咗喺 IG度拍下 reels，即係好短啲嘅片去記錄自己嘅生活。係啊，我覺得比較多人 subscribe 嗰啲 YouTube channel 咧，佢哋一定要喺咩一個禮拜出2條一條片咁樣咧，佢好大壓力，即係佢一定要拍一條片出嚟，仲要係嗰段時間裏面一定要 post 到，即係 upload 上去 YouTube，好似即係好夾硬咁咯，有啲片會覺得為出而出咁樣好似。因為佢哋要追演算法，都冇辦法。因為實質係點樣操作我都唔太清楚啦，但係應該就係佢要 keep 住可能 let's say at least 每個禮拜出一條片，去 keep 住佢啲片出嘅時候會推到俾觀眾。如果唔係，咁又更加難被看見。但係為咗被看見，又製造咗好多唔係為心而做嘅片，就即係可能會影響整體香港 YouTube 嘅一個水平，但係又呢個取捨都好難，佢都要生活，但係又想要有質素嘅嘢，經濟壓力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因素。即係好似試當真咁樣咧，佢哋嗰啲小 drama 未必係咁多人中意睇啦，但係感覺就係佢哋嗰班人就係咩 Cap TV 啊出嚟嘅，跟住佢哋好中意拍呢啲題材，咩 mockumentary 啊嗰啲社會嗰啲咧，諷刺社會嗰啲，感覺就係佢哋做緊自己中意嘅嘢，但係 feel 數又未必咁好。咁會唔會係因為咁樣，所以最後收入又未必咁高啦？咁樣唔知咧，真係好矛盾咯。我覺得成件事好似。但係之前都其實真係幾中意睇佢啲片啊！佢哋仲有玩嗰個遊戲嗰個節目，物語遊戲啊，係咯，類似嗰啲。好好睇。係。因為我覺得係又好，即係咁佢根據一個好 hit 嘅劇集，咁大家都會有睇過啦。跟住然後擺咗可能佢擺咗100個唔同界別嘅香港嘅藝人咁樣入去，佢會令到可能我哋本身中意嘅明星完全係唔同嘅，但係可能你中意電影圈啲嘅人，我中意 YouTube 圈啲嘅人，但係都會因為咁樣而一齊去睇嗰個節目，呢個都係佢哋成功嘅位。但係需要嘅就係佢哋要有好多資源同埋團隊嘅能力做到咁大型嘅節目咯。我諗就係佢哋因為團隊壓力太大啦，即係長期如果都做呢啲，大家都會好辛苦，所以而家都要休息一下先。
好多都係自己拍自己剪完之後 upload 咯，即係好少，我覺得好少香港 YouTuber，即係除咗係話即係團隊嗰啲啦，好多都係即係自己做晒咁樣咯，唔會特登請一個人，因為實在冇錢請咁樣咯。我有睇過，即係試當真去到最後會出嗰啲 credit 啦。佢係有啲大製作啲嘅片咧，係會背後係有電影公司咯，即係古天樂嗰間天下一幫手一齊拍嘅，係啦。但係細啲嗰啲片其實佢應該就係自己剪。同埋咧講起係幾時開始有會員制啊 YouTube？係好問題，都係近呢幾年咯，我覺得係呢幾年。你哋有冇 join 會員？我係冇，我好似冇，我未都對一個 channel 有咁忠誠。係我之前係有諗過嘅，就係可能例如啲音樂節目啦，佢哋會出 full version，但係會買會員 join 會員咧，就會可以有純音樂嘅 version。呢個係令到我有動搖過嘅，因為呢啲都係我自己嘢中意一路可能溫書有播嘅嘢。咁但係最後咧，我都係冇嘅，即係未有咁大嘅動力。因為我覺得。我可能一個冇買嘅人，我會講，因為本身呢個係我係一個免費獲得嘅資源，我就唔會俾額外嘅 cost 去。所以呢個亦都係 YouTube 難揾錢嘅原因咯，因為佢本身係一樣免費嘅嘢，我諗好多人就唔會 expect spending 喺呢一方面。同埋佢限制好多嘢咯，即係 YouTube 你 upload 可能話其他。movie 即係電影啊，佢會俾人 delete 咗咯，即係俾 YouTube delete 咗咯。即係佢係好多嘢都喺 YouTube 上面揾唔到，要喺其他網站度揾咯。因為佢為咗賺錢啊嘛，咁佢睇可能話又有 copyright 啊，之後又唔俾 upload 嘅嘢咯。所以咁呢個又有個限制咯。係即係好似我哋 podcast 如果播歌嘅話，都會中咗個 copyright。我哋之前我哋電台做 YouTube Live 第一次嘅時候，都係因為呢個問題，首歌就聽唔到啦，因為中咗個版權。係黃標咗我哋條片俾人，冇得賺錢。我本身已經賺錢。係啊，我哋而家都係啱啱講咁啦，大學生為興趣而做啦，我哋冇諗咁多利益嘅，只係有額外嘅就最好啦。係冇錯，同埋我哋都係自己剪咯，我哋都係學生，但係我哋兩支裝都係學生做 production team，所以大家都知道剪片係有幾辛苦啊，辛苦我哋嘅幕後團隊嘅都。即係嗰啲 IG reel 又係佢哋剪啊，咁 YouTube 嗰啲又係佢哋剪，真係辛苦。係絕對要俾翻 credit 嘅，我覺得。真係。我哋啱啱講完會員咧，我唔知你哋好耐之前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叫做 Bomba。我記得啊，嗰個音樂故事係超 hit 啊嗰陣。暴露年齡。佢哋嗰陣時又係拍咗一條類似微電影嘅片，但係佢哋嗰陣時 YouTube 係未有會員制嘅，佢哋就放咗上一個要收費嘅平台，其實好似係要俾15蚊定唔知幾多錢，跟住就俾好多網民踩到佢哋冧咗台，執咗落，就係因為咁樣，係因為佢哋係好主要嘅原原因咯。係即係嗰陣可能就係因為收錢有好大即係爭議就係即係大家就覺得點解你明明可以擺 YouTube，要放喺一個俾錢嘅地方先睇得？好諷刺。但係又佢哋其實製作都真係。都唔好講製作成本啦，如果講心力嘅話，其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藝術嚟㗎嘛，好似都應該有少少，即係我哋你入戲院睇戲都會買飛，但係可能嗰陣嘅人就會諗，因為佢入戲院係享受緊個大銀幕嗰張凳咯，但係咁佢喺屋企睇自己個電話就唔應該要俾錢咁樣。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諗法係有好咗啲，即係大家好似係會去尊重或者欣賞大家嘅努力啊，藝術多少少就可能就係因為而家嘅人有咁嘅諗法轉變咗啦，願意去俾多啲錢啦，咁就令到有會員制度嘅創立，就係因為大家肯俾錢就咁佢 at least 多一個渠道去有收益，支持翻自己中意嘅 YouTuber。係咯，因為我記得其實我見到都好多人係有買會員，係佢哋好忠實粉絲。跟住例如又講翻試當真咯，即係試玩魔又之前嗰個叫咩啊 NFT，跟住又有嗰個一齊食飯嗰個，總之就係好多會員係去支持佢哋咯。係啊。但我覺得又好似因為咁樣，即係多一個渠道令到 YouTuber 同 fans 會近啲，即係因為可能佢哋 join 咗會員就或者可能 fans club 咁樣啦，當就可能又俾少少錢 join 咗，咁佢哋就有多啲嘅機會去同
YouTuber 去互動，即係以前我覺得係咪難啲有呢啲線下嘅明星聚會咗咯，嗰啲 YouTuber 會，而家好似會貼地係啦，啲。而家就好，因為可能多啲，咁就容易啲發生。大家以前有冇 YouTube channel 㗎？有冇啲有諗過話拍片咁嗰啲，嗯但係冇整過，係啊。嗯你哋咧？我嗰陣小學嘅時候，我記得有同學係，即係因為嗰陣都好興打機嘅片啊，佢會影住自己打機，跟住講嘢，跟住擺上 YouTube，我都有睇過嘅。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幾有童真啦。有冇佢自己個樣㗎？冇，佢係聲，跟住就有係影住自己打機咁，即係講我而家做乜嘢啦，就係咁樣，係幾得意咯。而家即係我諗佢而家條片，我相信係應該唔存在㗎啦。隱藏咗。係啦，就係即係可能嗰陣係大家好中意睇 YouTube，所以都會好諗，就係幻想下如果自己拍嘅會點啦。咁我呢啲同學就好有勇氣去 upload 埋啦，都非常之欣賞嘅。真係。我因為好中意睇 MIK 啦，佢咪有條台灣嗰個 vlog 嘅，係跟住之前我有同啲 friend 就有呢個 idea 話去一齊玩嘅時候就拍一條咁嘅片，我哋都真係有嘗試拍嘅，有剪咗少少出嚟，但係就唔敢 po 咯，真係自己睇完就算。冇 loss 㗎，鋪啦。可能人哋睇咗應該未必識笑咯，淨係我哋自己睇覺得好搞笑，係啊就唔敢 po。係回憶黑歷史，自己睇嘅回憶啦。係回憶。覺得 YouTuber 係咪一個理想嘅職業？即係你會唔會想做？好 controversial，即係我哋頭先講咗咁多好難揾錢嘅嘢，但係而家係經濟好重要，即係要揾錢好重要啦。大家都覺得要維持呢個生活品質嘅時候，錢一定係第一個考量。咁但係如果做 YouTuber 冇穩定嘅生活，就即係會非常卻步咯。你覺得 YouTuber 係咪一個輕鬆嘅工作？相比起一半一半咯，即係話可以話而家好多人話退咗佢份工之後做 content creator，咁其中一份即係佢 content creating 嗰啲係 YouTube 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真係話退咗呢份工咁，你冇呢個實際嘅收入，淨係話 content creating 嘅收入，即係好唔穩定。係咯，唔穩定咯，即係會好容易話，如果你做錯咗一樣嘢，即係而家好多人都係會話你去執你嗰啲，即係可能喺後面擺一樣嘢，即係好多人話係唔好嘅呢樣嘢，之後又成啦，之後就啲人咧就會唔追你㗎啦，咁樣你就係冇咗，你就冇咗啲 subscriber 咁樣咯，即係好危險咯，我覺得。都係，因為佢嘅成功與否係好依賴觀眾嘅觀感，呢樣嘢我覺得係好主觀啦。加上而家太多鍵盤戰士啦，然後即係大家可以唔使負責任咁喺網上講嘢嘅時候，就好多唔好嘅 comment，然後帶咗啲風向就，其實我覺得有時可能個 YouTuber 或者睇到事件嘅本人都好無辜，但係冇辦法，呢啲解釋唔到。同埋我覺得 YouTuber 佢哋收入都好浮動咯，即係可能嗰幾個月好多廣告，好多再拍啲片多啲人睇就收入好啲，但係可能有時啲片冇人睇咁，就真係冇收入咯。即係俾我就應該唔會太想做一個 YouTuber。全職 YouTuber 係一個好高風險嘅投資，係啊，的確真係可能只可以，就算真係有興趣嘅，而家都只可以 part time 形式咁，即係有正職嘅，咁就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先咯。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可惜嘅就係咁會，如果係咁樣嘅話，即係好似有少少惡性循環，就係越嚟越冇人敢去做，咁就會剩翻即係。一係就真係得大台有能力有資源㗎啦，如果細嘅就好難去做得起咯，好難由細做到大，因為佢冇咁多時間去投入。即係少咗好多細嘅 YouTuber，即係係咯啱啱創起嗰啲 YouTuber，而家都係通常都係話好紅嗰啲咯，一係就好紅，一係就係完全冇人睇咁咯。要一開始有資源去開到一啲話題性多少少吸引觀眾嘅嘢，可以多啲人睇啦。如果唔係就做起都比較難。我記得 MIK 啱啱開頭嘅時候都係做啲好爆嘅街訪，係係。佢哋夠膽咯。同埋嗰陣時冇人做呢啲咁嘅嘢，所以佢係突出咗。而家越嚟越飽和，就機會好似越嚟越少。但係咁，如果當你哋有穩定嘅收入，唔使擔心錢，咁你哋會做 YouTuber 嗎？我覺得都未必咯，因為我覺得 YouTuber 係一個做唔耐嘅工作。我即係見到大部分 YouTuber 都唔係話好大年紀，可能做到我真係20-30歲最多，跟住之後就未必有人會想睇你嘅片。如果錢唔係一個考量，係咪意思係我唔需要追演算法先？
可能係其中一個。咁如果因為我係一個都中意講經嘅人啦，即係成日自己諗埋無謂嘢，咁如果又有人會既然有興趣聽我講經嘅，咁咪都可能係會嘅，但係唔會係一個正職咯，因為可能始終我嘅興趣唔係完全喺呢一方面啦，咁所以就如果 part time 形式咁做都可能會嘅，唔使諗錢嘅前提下。唔使諗錢嘅情況下，咁我覺得就又都係唔會話全職做 YouTuber 咯，即係 YouTube 又唔係我話我嘅興趣咁，即係我中意睇，但係中意睇同埋整 YouTube 片係兩回事咯，我覺得。興趣變工作都唔係咁，係唔係成日可以咁理想，即係有時會你變咗兩樣都兩頭唔到岸咁。呢個都係一個風險，都未必敢去係嘗試。即係好似話你中意畫畫，同埋你畫畫俾人哋即係賣出去咁樣咧，即係要有呢個追求，話一定要賣，即係畫幾多幅畫，同埋要咩風格咁樣咧，就開始唔中意畫畫咁樣。同埋我覺得做 YouTuber 咧，就好似變成一個公眾人物，即係佢嘅生活就會俾人放大嚟審視咯。KOL 咁樣咯。係啊，即係可能拍拖分手又要俾人講，係啊做錯少少嘢又俾人鬧。俾人放大咗。就好似明星咁樣嗰啲咧，即係可能話你紋咗個同一樣嘅紋身咁樣，之後就已經開始連結到係邊一個同邊個明星一齊咗，係啊。你睇出完呢樣嘢之後，我諗我都係唔做啦。你唔做啦，因為我 MBTI 嚟講，我係80% I 㗎啦，我係非常之需要私人空間。你突然間提翻起呢樣會咁 expose 嘅呢一樣嘢，我都係翻返去咯，我都係唔做啦。你適宜做嗰個 Rotten Mango，即係佢自己講嗰啲話 case 啊，即係自己喺度分享，喺度講咁樣咧。查案嗰啲啊，係啊，唔出樣咯。自己一個人做咯。即係講個故事出嚟咁之後，其實好多人聽嘅，即係擺背景咁樣咧，即係可能做功課溫下書嘅時候會聽。我啲 friend 都係咁嘅。好難睇。下一個就係你。我記得香港都有幾個嗰啲講下奇案啊、殺人兇案、探員 X 係咪啊？哦，係啊，探員 X 係啊，其實你都幾適合啊。我自己有聽《吹水奇緣》嘅，間唔中就講啲真係 podcast。佢哋好似係我認知中應該佢哋冇擺 YouTube，就真係淨係 podcast 咁樣形式去做，就真係淨係出聲咯。都講即係，但係我覺得呢啲係因為主持人真係對 true crime 好有興趣。佢講每一集之前，其實佢做好多功課啦。可能佢係睇幾個 documentary，我記有啲係佢會睇咗幾本書去可能講嗰單 case，睇好多新聞咁樣。真係要好有興趣先去做，如果唔係會好似得頭先咁講，就係個興趣唔夠大，又即係兩頭唔到岸，就唔係咁好。即係佢哋要24小時追住嗰單 case，即係佢如果係上法庭嘅話，佢都要聽嘅喎。係啊，所以要聽晒所有嘢，你要學晒所有嘢咁樣咯。佢哋拍過一條片，應該比起其他可能 vlog 形式嘅片要投入更加多，做好多功課先拍到。係。譬如我睇開 Hook 咧，你有冇睇過台灣嘅 Hook？我中意佢好中意歷史㗎嘛，佢讀歷史系，我覺得佢讀嘅書係比我哋，即係我哋如果要拍 YouTube 要做嘅 content 應該多好多，即係佢係由大學讀歷史嘅知識累積到而家，唔知出咗咩日曆啊，跟住又出啲片係講歷史系列啊嗰啲咧，即係我覺得唔簡單。係，其實我幾欣賞佢咯，我覺得我真係 feel 到佢對歷史嘅熱誠，真係好中意，所以先至拍到呢啲片。係，真係。我覺得香港都有人做緊呢樣嘢，就係可能明仔，佢近年轉型就做多咗講歷史嘅 topic 啦。佢以前好似都係生活分享多少少嘅，但係佢翻嚟之後咧，就好似係講歷史多少少咯。係都，我覺得佢嗰個，我記得我睇過一個訪問係嘅，好似係熊仔頭講嘅，就係佢會形容明仔係而家最成功嘅線上團隊咧。咁當然呢個係佢個人嘅 idea 啦，就係可能係因為佢哋好有系統咁樣去做呢啲故仔，但係因為其實明仔係有成個團隊去幫佢做呢樣嘢，咁係咯，真係要花嘅時間資源需要好多。係，我就睇過佢之前 po 過個 story 咧，最近咩委內瑞拉嗰邊嗰啲內戰嗰啲政府嗰啲下台，跟住佢個 story 就係話呢個新聞一出咗，佢就即刻聯絡佢個團隊，褪晒所有期，淨係講呢單嘢，跟住就咩 research team 啊、production team 啊、event team 全部夾晒，跟住唔知幾日之後就出咗條片咯，即係感覺就係熊仔頭所講嘅線上團隊嘅
個成功威力，嘅概念係啊係。同埋你要快過人哋咯，係啊真係啊！如果你其他 YouTube channel 都做同一個 case，你就係要快過人哋俾晒資訊俾人哋咯，係啊。當內容一樣嘅時候，就速度都好嘅，即係鬥速度。啱啱你講起台灣嘅YouTube channel 啦，我覺得同香港嘅 YouTube 圈都幾成一個對比，就係我感覺台灣嘅圈子係比較對 YouTube 多啲重視，即係例如佢哋會有走鐘獎咁樣啦，每年會，我知道呢個應該係近年嘅事嚟嘅，就係專注翻喺 YouTube 圈有一年一度嘅頒獎禮咁樣去俾翻啲肯定YouTuber 咁樣，佢哋會更加有動力去做咯。我覺得呢個都係對於每位 creator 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過程嚟嘅。同埋我覺得台灣嘅社會係會視 YouTuber 係一個正當嘅職業咁樣咯，喺香港就未必咯。即係如果你哋係台灣嘅話，佢哋係會有個獎噶嘛，即係佢係會有名譽係話 YouTube 呢樣嘢係即係 OK 嘅，但係香港嚟講，如果你同人哋講話係我 YouTuber 咁樣咧，你會覺得啊你 YouTuber 你拍咩㗎？即係你係其實係做乜嘢？係冇呢個肯定係話你係呢份係真係一份工作。即係 even 我哋啱啱講明仔好似好成功咁而家做緊嘢，但係都即係佢喺佢呢一個譬如講歷史呢一條路度行得好好，但係都冇一個肯定咯。即係佢要好有強大嘅心臟或者信心去話俾自己知，其實佢做緊正確嘅嘢，佢自己 support 緊自己。如果唔係都好易做到好頹。係即係你點樣做到嗰一個 category 嘅最頂嗰個咧？即係可能你哋我講起香港嘅微電影咁樣，你哋會諗起邊個？Signature 嘅啱啱講熊仔頭佢哋個 channel 叫咩名 FH Production 我都係諗起熊仔頭。有冇人有睇過《專業校服的時光》MIHK？哦我，係咪10幾年前嗰條片已經係？好似有。但係佢哋拍啲微電影係真係幾高質。但係以我所知就係 MIHK 嗰陣，佢哋都係佢哋讀緊書嘅時候做，即係讀緊書嘅時候，團隊有咁多，容易啲有咁多人，因為大家都係熱血咁做。畢咗業之後，大家就難啲去約到咯。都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都係讀緊書做，先可以日日都見到大家，或者個個禮拜都一定見到大家。如果我哋畢咗業之後，都未必會繼續真係咁成日都見到咯。即係大家有唔同嘅 schedule，咁佢之後可能話你星期四全日唔使上堂，即係我哋星期五唔使上堂，咁夾唔到個時間。係啊，係。同埋可能大學生就係有呢份慢匆匆嘅勁咯，係話真係做咗先，係冇諗咁多。係咯，到大個有咁嘅本錢去嘗試去試下咯。冇錯，青春啊！呢兩個字我哋今日講得好多，我哋呢兩日我哋經歷翻好多，我哋覺得中學先會做嘅嘢，係即係一班人咁樣一齊去旅行啦，我哋我哋一少少嘅 road trip 啦，約埋一齊去廁所啦，呢樣嘢都係覺得係中學之後係冇試過嘅。其實好開心咯！我哋嚟 Western，因為我哋 Toronto 嚟 Western 係揸車啦，跟住就係 road trip 嘅感覺。係啦，我哋分2架車咁樣嚟就好和諧，我哋非常好開心，加深咗你哋 podcast club 嘅一個 bonding。絕對係啦，絕對有絕對係。其實本身大家都需要多啲認識嘅，咁一 road trip 又同埋嚟旅行又同房啊，或者因為即係去旅行嘅時候就係所有時間都一齊，係我哋一齊食飯，一齊做所有嘅嘢。但係可能你如果可能譬如我哋係翻去 Toronto 嘅時候，就大家有自己 schedule，就係約出嚟1個禮拜、2個禮拜一次嘅 meeting，或者錄 podcast 嘅時候先會見到，可能就係做正事比較多嘅。咁就最多都係食餐飯咁樣，就比較少機會去傾下偈、認識多啲咯。幾時到你哋 Western 嚟？我哋 UT 啊！下次啦，好快。下次再過咗啲雪先啦。係啦係啊，過咗係啲啦係啊。今日揸車嗰陣時都要有啲飄下咁樣咧。跣跣地咁咯，你翻去嗰時都揸得小心，有啲驚。我哋慢慢揸啦。慢慢嚟慢慢啦，揸 highway 就小心啲啦。係。係。好啦，咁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好多謝 Western 嘅2位 DJ 上嚟我哋嘅節目啦，好多謝 UT 嘅咁多位山長水遠咁入到嚟 London，同我哋一齊拍呢期節目。係，我哋好開心嘅，同埋呢個景真係好靚，係我覺得呢個景係非常之靚啊！好有 retro 嘅感覺。係啊，係呢個係佢哋嘅 radio station 嘅地方，大家都可以聽下佢哋嘅我哋收聽我哋電台每逢禮拜日
FM 94.9，同埋我哋都有出 reels，係啦，同埋我哋都有 YouTube 嘅直播，係啦，相信你哋都好快有，係咪？我哋希望有，我哋努力緊。努力緊，係好啦。咁去到最後，我哋兩位 DJ 有首歌想送俾大家，咁就去歌啦，去歌，拜拜。誰於街角提醒我，扒手上過來開鎖，誰撐起傘來遮我？如果黑雨淋濕我，去坐巴士錢不夠，你來付費請我坐，跟你是好幽默，為何熱心幫我？明明不需要待我好，為何竟普照我路途？其實你不過路人，回頭就再找不到。小恩賜大美好，給悲劇都市還原樂觀指數，讓人間接近消失的光再望到。懷疑另有意思，明明不需要待我好，為何竟普照我路途？其實你不過路人，回頭就再找不到。小恩賜大美好，給悲劇都市還原樂觀指數，讓人間接近消失的光再望到，完全中你的好，好比旱地種薰衣草，無名氏無問回報，流放於矽土。明明心灰了又碰到，如群星普照我路途。無限個親切老人，潛藏在冷冰冰小島，心穿了為我補，感激遇到你，證實人事並非是少數。